我哋要適應，我哋要知道應用 AI 係點用啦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我覺得唔好抗拒啦，因為始終可能大家成日問 AI 會唔會取代我哋好多工種啊咁但係佢係已經出現咗嘅，所以我覺得我哋要多啲了解咯。咁亦都而家都係了解咧 AI 可以睇喺電影業裏邊可以幫到乜嘢。因為佢嘅應用好廣泛啊，只可以咁講。所以我覺得佢喺唔同嘅崗位上都會應用到 AI。其實我覺得唔係叫取代嘅，係咩咧？係因為嗰個而家 AI 嘅普及化，所以係工種嘅改變啊。可能佢哋都喺度，不過你問佢做緊唔同嘅嘢嘅真係。咁但係我哋要多啲了解，知道點應用佢先咯。我覺得一間戲院嘅結業好多種嘅原因啦。可能你話佢第一陣時可能個租貴啦，第二陣時可能係我覺得新舊取替都要嘅。因為有啲戲院而家可能越開越細間啊，咁可能大戲院個經營可能貴啲啊，咁諗各種各樣嘅原因啦。但係你問我係咪直接同電影有任何嘅關係，我覺得唔，我睇唔到先。投資電影同戲院閂門冇關係嘅，係咯。但係反而你問我，如果戲院閂門，咪即係表現緊個經濟環境唔好咯。咁所以喺投資電影方面，可能會睇翻個成本問題。